會唔會唔該拍延續嘅？即係當我哋嘅校舍新校舍起好咗之後，會唔會再有延續片？你問得好啊，有效啊！呢個問題咧，即係一等年份，喂2年之後放唔放香港電台咧？唔知喎，好敏感嘅問題。如果2年之後我哋仲喺人度嘅話咧，我相信呢個係嗱，其實咧我呢次拍呢個報告咧，我就總共拍咗70幾餅帶，哇，都好多70幾餅帶咧就嗱剪成幾多啊？一餅帶，剪成幾餅？你70幾餅剪成嘅餅都好濃縮。我哋出街咧大概都係30零餅嘅啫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初初接呢個節目嘅時候咧，其實係當老細同我講話，江老生你要拍培道喎咁樣，當時原來係培道要關門嘅剩翻1個禮拜咁。哇！咁閃嘅。係啊，咁我話1個禮拜，我話我又要做 research，又要做又要去同校長、連先生同學生，我要做資料搜集，跟住咧原來佢又好多嘢搞喎。你別校園就係啊！即刻話俾你聽話7-1到別校。係日日都咁豐富，日日都精彩，死啦！拍邊個好咧？揀邊個好咧？1000幾個學生喎。咁香港電台咧過去咧，我哋個 library 裏面咧，其實儲儲埋埋咧好多嗰啲所謂嘅資料片段嘅。嗰啲資料片段咧，其實係我係好珍貴嘅資料片段，啲拆咗之後就冇啦，你之後以後冇啦。所以我喺影嗰陣時候，其實有少少目的咧，係作為一個嘅keep 住一個歷史嘅一個嘅片段。將呢個可能以後就冇配到呢一個咁嘅畫面再出現嘅時候，如果你話從呢個市區少少啊，哇！第時有邊個電視台要想揾配到呢啲畫面喎，好值錢啊！嗰時哇！可以大點喎，咁我哋都好開心，在座當中仲有冇問題問阿方生咧？全真想問點解你支持我哋校歌喎？問咗咯，已經講咗。陪咗我哋3個月，所以識我哋唱校歌，係咪啊？我先唔喺度啊！其實咧3個月裏面咧，有好多時間咧，基本上我日日咧好多時咧，雖然咧我人生不在呢個培道，心意都喺培道一度。夜晚瞓覺，瞓完之後沖緊涼嗰時候諗下啲畫面完全嘅，跟住咧有一段時間咧，佢成日都見到校長。晚喺度睇片咧，就喺度睇見到校長。有一段時間咧，淨係都見到嗰個學生嘅喎，啲阿發夢都係見到個學生喺度。咁所以咧，你話培道校歌，我都聽過不下，我諗幾廿次咁樣啦。唔知啦，唔知啦。不過雖然咧，我只不過識得頭嗰句同埋尾嗰句。做咗嘅。你又學啲學生我有呢度啦，其實我都唔知佢講乜嘅。你就知道佢揾個閒字喺度。我哋好文字，有啲文字係好文雅嘅，係嘛？都係嗰啲古文做出嚟嘅，即係作詞人有佢嘅心聲嘅。其實咧，我又想問翻你一個問題咯喎。咁咧，你成日見我哋咧有3個色嘅喎，係咪？咩嚟？黃色，對，藍色，對。綠色啊，黃色，係啦，對啱，講啱晒啦。紅黃藍係我哋叫紅黃藍的女兒啊。紅藍的女兒。我哋咪唱詩班嘅。其實咧，我哋呢個係3個原色嚟嘅。點解我哋學校有3個原色？知唔知點解啊？哇！呢個，咦？呢個睇下副校師。佢哋個個都知㗎，玩花著好多七彩繽紛嘅顏色，都係由呢3個原色出嚟㗎嘛。所以我哋好榮幸成為呢個紅黃藍的女兒。咁我哋可以喺呢個有問題。我想問咧，你作為一個男性咧，突然間去一間全女校，每日對住1000幾名女生同埋教師啊嘅環境裏邊做採訪咧，你有冇遇到啲特別蝦碌嘅事發生？蝦碌，係啊，我知啊，呢個係邊個邊蝦碌嘅嗱，梗係啦，嗱你哋。因為女校啦，係咪啊？女校梗係我知道就
通常就係女廁比較多啲㗎啦，通常男廁就比較少啲嘅。蝦碌鏡頭咧就係、有一次咧，我就即係睇完你嘅流有春風人有情之後咧，就好有興趣，咦睇到女廁佢係點先？點解裏面會有咩古仔先咁啊？咁啊初試過呢個女廁咧就咁啊有一次真係就想去廁所嘅咁啊，點知一中就去個女廁嗰度，男廁咁啊，嗰陣時會得一個嘅好似係咪？你講你翻就睇同細個翻一上到去廁所嘅。有我有個機細個學生啦，咁啊試過俾佢拒絕啦，係啦，我好似到渠道通常都渠道女士溫又有啊嘛，咁我通常點知俾一個女學生拒絕我做中文，咁啊少蝦碌啦，即係好似覺得應該覺得嗰個係啦，咁但係最後尾都可以成功就同嗰個女生做咗一個訪問嘅，咁但係出嚟嘅效果都唔錯嘅，咁我哋留意2個禮拜之後嘅香港啦。我哋因為時間嘅關係咧，就好多謝方生咧，就同我哋分享以上嘅片段同埋同我哋真情嘅對話。咁我哋咧有請我哋元老級嘅大姐姐攀翻份書嘅。